裏邊已經差唔多滿座。咁啊，再嚟呢度咧，就正就係佢哋黃村呢度啊，優拓邦嘅花市啦。咦，又真係有花市喎，又真係有不長不少嘅一條街喺度賣花嘅喎嚇。咁啊，不過咧，老實講嚟之前咧，我都係打定輸數㗎啦。咁啊，睇嚟咧都輸得幾徹底啊！嗱，開始唱歌啦，係嘛？係真㗎，我真係冇講錯。已經開始唱歌啦。歡迎大家光臨南屯蒙古美術作課。下面有請各位最中部的領導與我們的考卷陽精彩，掌聲有請。Hello， 各位觀眾大家好。咁我而家所在嘅位置咧就係黃村，咁咧喺呢度一個大型嘅百貨商場叫優拓邦。咁啊，話說咧，天河區咧咪又有花市嘅，咁但係咧，可能始終佢想分散啲搞啦嚇。除咗以往嘅天河體育中心以外咧，原來喺呢度亦都有一個花市喎。究竟係點咧？咁啊，首先我哋唔好嘗試攞佢嚟同西湖路花市比，嗰啲係冇得比啊！嗰啲係全城。咁啊但係而家咧，因為呢幾年疫情啊等各種原因啦嚇。所以咧好多地方啊都會搞花市，但係多數都喺戶外地方，又或者啲比較遠嘅地方，遠離市中心嘅。其中呢個亦是如此。既然今日咁啱嚟到呢度，又帶大家睇下，據說都幾好啊，最起碼好過早幾日去嗰個荔灣湖公園嗰啲啊。好老實講啊，喺嗰條影片裏邊我唔想講，因為大佬你賣嗰啲嘢食真係唔係好掂啊，我覺得嚇。據說咧呢度咧除咗嗰啲嘢食以外咧，都仲有好多年桔啊，各種都有得賣嘅。再嚟嚇，呢啲地方咧其實老婆係唔會同我嚟嘅，一直我都想去到呢啲，唔好淨係喺老城區啊，不如出嚟睇下咁。但係呢啲地方老婆一定係唔會同我嚟嘅。既然趁住佢呢排都唔係好舒服喎，費事拎住佢周圍走啦，咁我就借住今集嘅機會帶大家過嚟睇睇嘅。不過行咗咁耐都未見到嘅嚇。咁呢個商場咧又好大嘅。咁然之後咧，大概位置喺邊咧？就喺黃村。大家唔知道黃村喺邊係嘛？附近咧叫廣州奧林匹克體育中心啊。咁即是話咧，搞九運會嘅地方就喺嗰度㗎啦。哇！呢個商場咧真係超級大。我啱先行過一大段人都冇嘅地方。咁嚟到呢度最熱鬧啦。官方咧就嘅資料就講佢哋喺呢個餐廳隔離嘅。原先咧我都想去呢個餐廳睇怕都難啲啦嚇。裏邊已經差唔多滿座。再嚟呢度咧就正就係佢哋黃村呢度啊，優拓邦嘅花市啦。似集會多啲喎。正如啱先所講啊，其實我真係好唔中意嗰種好多其他嗰啲小食啊，呢啲咁樣臭腐啊剩下嘅。又睇下有咩龍料啊，係嘛？就係天河優拓邦迎春花市啦。呢個賣牛雜嘅，我好似喺海珠區都見過一次啊，好大個盤啊，浴缸咁樣咧，跳落去沖涼都得嗰種咧嚇。好多人咧就坐喺呢度食嘅。至於呢邊咧就有好國際化嘅印度飛餅啦，同埋長沙臭豆腐。好老實講啊，如果淨係得呢一 part 嘅咧，我覺得真係唔係好值得嚟。然之後咧，如果喺舊年嘅時候，大家唔知仲記唔記得咧？我哋咪曾經去過海珠富力海珠城門口嗰個花市嘅，差唔多咁嘅格局啦。當然啦，佢哋更開心係會有隻寵物喺度走嚟走去啦。再嚟，既然講得花市，喂大佬冇花，淨係呢啲食唔得嘅喎。咦，又真係有花市嘅喎，又真係有不長不少嘅一條街喺度賣花嘅喎嚇。蝴蝶蘭啦，我哋以之熟手啊。睇下佢有寫價格喺譬如面前呢一波咁300蚊。喂，之前同大家去過芳村花卉市場，呢個價格又唔算話好離譜喎嚇。呢個係400蚊嚇。呢個唔算太離譜啊，揀擇亦都有好多啊，有大有細，譬如話面前細呢啲咧200鬆啲有交嘅，喂真係拍得住芳村花卉市場嗰啲喎嚇。當然啦，除咗面前嘅蝴蝶蘭以外咧，對面亦都係會有嘅。譬如好似前邊咁咧，係賣一啲銀柳我都見到啦。大家以為呢個商場肯定係嗰啲好冇廣州味道嘅商場，又唔係喎，原來咧係有天河城百貨㗎嚇。啱先我喺裏邊行過啦。呢邊咧亦都係有花市，因為始終咧第一今日係唔係節假日，今日係星期
星期四嚟嘅啫。咁啊，再加埋咧，始終都係郊區嚇。你話同西湖路啊、荔灣嗰度都係不可能嘅，都係呢句啦。但係該有嘅都有，即係至少唔會淨係得啱先我哋門口經過嗰種嗰啲臭豆腐啊、咩啊、剩啊嗰啲廣州人咧行花街咧。反而啊又唔係話好注重食，最緊要係趁熱鬧啊！睇下有啲咩得意嘅，譬如話上邊嗰啲嗰啲年輕人咧，自己寫嗰啲咩揾大錢啊，諸如此類啊，嗰啲口頭禪嘅揮春之類嘅啫。咁啊，暫時咧嗰樣嘢喺呢度就真係見唔到啦。甚至乎啊，薩琪瑪亦都有啊，9個9秒殺啦嚇。呢度咧就係啱先所講賣盆花嘅鋪頭，有銀柳嘅。咁啊睇見2蚊一支，還算合理啦。繼續往前行咧，呢邊咧就有更多類似呢種蝴蝶蘭㗎啦，係嘛？咁啊就話真係多喎，一多咧佢嘅價格咧唔貴咧，其實好多人都會選擇，真係拍得住我哋喺芳村見到嗰啲啊嚇。譬如話，而且佢會明碼實價，譬如面前呢一棵整得真係幾靚啊，268啫，甚至乎隔離呢棵哇最巨嘅都係528啫。呢樣嘢我係對佢好改觀嘅嚇。至於其他嗰啲就再嚟喺呢邊仲有啲盆栽啦，隔離仲有一槍槍嘅蝴蝶蘭啦，甚至乎再行前少少仲有啲揮春嘅，同埋早幾日咧我哋喺芳村花卉市場見到嗰種銀柳插好晒呢啲嘅，等陣我埋問下價先。終於咧我哋又發現有盤桔啦。咁啊，我哋睇唔到個價錢，我哋睇見佢咧就冇大嗰種啊，通常都係呢種小型同埋中型嘅，係咪？咁啊，當然啦，你啊都係嗰句啦，講人流梗係冇辦法同西湖路比㗎啦嚇，但係你話講價錢咧又唔夠芳村花卉市場，但係至少係有嘅，係有啦。咁我啱先簡單問過嗰盤好靚嘅銀柳咧，我真係覺得佢好靚㗎嚇。128蚊啊，咁啊還算合理啦。因為銀柳你要做到咁靚咧，都人哋賺錢㗎嘛，係嘛？咁唔係好大，我哋就不如入去食啲嘢先啦。當佢食嘢咧並唔係嚟呢度食啲類似蒙古羊肉串啊啲，而係入去裏邊。咁啊裏邊咧有幾個餐廳，亦都係唔錯嘅。我都見到，譬如啱先見到嘅大師兄嗰啲啦，入去試試佢啊。嗱，正如先頭所講啊，其實呢度都 OK 多嘢食。咁當然啦，廣東菜食少啲。譬如話左上角，如果你一家人嚟到嘅，咁啊梗係可以食下牛肉火鍋啦，係嘛？如果你一個人嘅咧，又可以食下右上角嘅食個麵咁樣啦。咁啊再嚟仲有呢個咧，其實廣東觀眾唔係好知，其實北方咧係好紅嘅，甚至乎太二酸菜魚啦、小肥羊啦都係有嘅，仲有茶餐廳添喎。咁至於呢個72街咧，老實講我自己麻麻，但係我知道咧佢哋係好受歡迎嘅。甚至乎上次我哋去海珠區嘅時候咧，咪去過呢個牛肉飯餐廳嘅，亦都係有嘅。咁啊再嚟後邊咧，其實就仲有必勝客嘅。至於商場中庭呢度咧，亦都會有一啲集市啦，賣下啲 souvenir 啊、冰糖葫蘆啊，各種都係有嘅。咁睇上去其實都 OK 熱鬧，都係嗰句，大家要知道，其實今日並唔係一個節假日，今日係一個工作日嚟嘅。咁都有咁嘅人流，其實比我想象中好啊，老實仲熱鬧添。仲有啲乜嘢嘢咧？我哋過去睇睇佢啦嚇。再往前面往右轉咧，仲有特色食街添喎。嗱，譬如話牡丹樓又有啦，不過暫時咧我真係未見到綠色咖啡廳喎，因為好似有個綠色咖啡廳係標配咁啊。不過再嚟呢度又有牛肉乾啦，同埋咧因為比較近奧體中心啊，即係體育場啦。其實呢度咧仲有一個好大型嘅賣體育用品嘅地方㗎啦。呢個就係茶餐廳喎，睇上去 OK 熱鬧喎，肥貓茶餐廳喎，等陣可以考慮一下嚇。嚟得呢度咧都係帶埋啲小朋友過嚟啊，所以咧亦都係會有童裝啦。咁前邊就賣鞋㗎啦，呢邊仲有變形金剛。商場大就真係大啦，不過我嚟到咁耐嘅感覺咧就係即係大得有點而離譜，因為咧你冇可能入到住到咁多商戶㗎。喂，大佬哇，你一間喺度開3間肯德基咩？大佬唔係啊嘛。啱先我哋經過一個區域咧，仲見到有人踩部單車入嚟先至係交關啊嚇。咁嗰個區域其實 OK 靚喎，仲有好多樹添。
呢個商場夠大啊，樹木夠多，而且啲樹木咧全部都係堅嘢嚟啊！即係唔係擺棵假花喺度啊！咁啊，隔離呢度仲有得打機啦、機動遊戲啦，呢度啊賣下啲小朋友嘅袋啊、衫啊，各種都有咯。哇！前邊仲有個咁得意嘅牌子，係李寧嘅，我以為佢連李寧都有人去假裝添啊！喺呢度啊，仲有零食店啦。呢個零食店得香港觀眾可能未聽過啊嚇，但係其實咧佢係優之良品旗下。但係據我所知，香港優之良品好似已經結束咗全線門店啦，係嘛？咁啊，再嚟呢度咧都仲會有車賣嘅喎。嗱，譬如呢一款咁啊，其實咧我啱啱學揸車攞到車牌嘅時候咧，咁啊有種叫共享汽車啊，我係揸過呢個車嘅。咁啊，佢哋全線都係會用呢種車，然之後當然啊改咗款啦嚇，唔知咩價錢，我睇極都睇唔到咩價錢啦。後邊呢度有款新款，不過啲車通常喺市區行會比較好嘅。後邊啊仲有呢個叫做咩啊冰淇淋添喎，都係市區行比較好嘅。但係如果咧要買咁細呢款車咧，通常佢哋都係會電車嚟嘅。通常電車咧比較細，喺市區行就合適啲。咁啊，其實呢個牌子我都幾中意啊嚇。咁啊，再嚟原來咧呢度都仲有賓壽司啊，之前咪同大家食過嘅，我同我老婆食過嘅，佢就覺得都係另外嗰間平價壽司會好啲咯嚇。咁我係真係好老實講啊，呢度啲嘢食咧大多數都係呢啲外地菜啊，譬如話呢個湖南小炒啊，真係唔係好啱我口味。又或者隔離呢個燒豬肚雞啊，呢個順德添喎，五交關啊！可惜我得一個人啦，再行下先。前邊仲有九毛九，甚至乎隔離仲有太怡添喎。但係咧都好火爆喎裏邊。嗱，譬如有九毛九，咁啊，如果咧你係生日嘅咧，喺嚟呢度食咧，仲可以用9個9食一個麵添嘅。咁啊，但係要睇身份證。至於呢邊咧，就係門口有人捧住條魚嘅太怡酸菜魚壽到裏邊啊，超級多人㗎。暫時發現呢度幾間餐廳都係咁啊，除咗面前睇見嘅快餐店以外啦，大多數咧都係嗰種比較適合加寬嘅，即係唔適合我呢啲咁樣一支公。原先最初我係想嚟外邊嗰啲食下嗰啲小食嘅，咁啊不過咧老實講嚟之前咧我都係打定輸數㗎啦，咁啊睇嚟咧都輸得幾徹底啊嚇。至於呢邊咧仲有奈雪之茶啦，睇上去生意都 OK 啦嚇。呢邊咧就仲有一啲賣下服飾嘅地方啦，又或者後邊係賣下一啲珠寶嘅鋪頭嘅。咁啊其實咧大家真係唔好以為話個商場好冷清，大家睇下啲人流我知，同埋啲餐廳就知㗎啦。其實我真心想揾間嘢食下，譬如話啱先所講嘅大師兄啊，但係實在太誇張啦。慢慢咧，我哋係離開最熱鬧區域啦。啱先我講過係嘛？呢度個商場裏邊係種咗樹啊，係啊，真係種咗好多樹啊，而且係真嘅樹。譬如面前呢度咁啦，跟住再轉過嚟呢邊亦是如此㗎喎嚇，全部咧都係樹，而且咧打理得非常之好。呢度仲有個咁大嘅雀籠添喎，裏邊真係有真雀㗎嚇，而唔係話上次咧我哋去到西村地鐵站咁咧擺啲假雀嘅，因為其實 OK 嘅呢度裝修得，不過即係只不過咁啱今日就唔係話星期六日，我諗咧到星期六日咧呢度幾交關。再嚟前邊呢個餐廳咧食客家菜嘅，咁啊有一位嚟自五華嘅同事咧就帶我去嗰次，佢就話幾好，我唔識食啊嚇，亦都係可以食，但係咧始終都係嗰句，真係唔係好適合我呢啲咁樣嘅一支公嘅喎嚇 ，OK 熱鬧啊！廣州地標美食添喎，骨都有味喎嚇，廣府菜定客家菜咧？係客家菜嚟嘅，係客家菜，坐到滿嘅。咁除咗呢啲餐廳以外咧，大家就係晚晚都估唔到仲有蒙古包喎！
蒙古包即係咩咧？唔知有冇細心嘅觀眾咧曾經聽我講過，我以前咧仲會輕輕飲下酒啊。咁話說有一次咧，我有個朋友帶我去蒙古包，咁啊當然唔係喺呢度，喺另外一個地方，佢哋搬咗過嚟呢度嘅啫。咁啊飲過蒙古酒之後咧，我就真係戒咗酒啦嚇。飲完之後咧，成個人都癲咗咁樣樣。我到今日為止諗起酒嗰陣味，我都係驚嘅，就喺呢度啦。不過如果中意飲酒，又或者中意食下一啲烤羊肉嘅咧，就啱啦。不過都係嗰句，呢啲咧係唔適合一支公嘅嚇。真係有個蒙古包，不過當然啦，同正式嗰啲蒙古包唔同，佢係攞水嚟砌嘅。但係嗱，好過癮啊！好多人咧喺度宴烤羊肉嚇，再嚟咁係坐喺蒙古包裏邊宴請嗰啲客人。咁又出嚟食支煙仔咁樣樣啦嚇，喺裏邊飲酒啊，吹幾句咁，好過癮。食嗰個叫羊骨啊，嘅普通話叫羊蠍子火鍋，哇，好過癮啊！不過咧一定要飲酒，好似呢啲咁樣啊，坐住喺裏邊，甚至乎咧你係熟客咧，佢仲係可以叫啲人嚟唱歌跳舞嘅。喺唱歌跳舞嘅時候咧，你就一定要飲酒啊！嗰首歌咧唔知唱好耐喎，你一定要飲完佢。咁啊真係人都癲嘅。我飲完嗰杯酒之後咧，就徹底戒咗酒啦。再嚟隔離仲有一個河南老家，呢個唔重要，仲要隔離仲有呢個我都係幾中意嘅，叫東來順老北京火鍋，都係合家歡嗰啲啦，坐埋食。同埋咧，佢係用嗰種北京嗰種銅鍋啊，即係裏邊放炭嗰種啊，好過癮啊！以前喺幸福道一間我去過，真係確實唔錯嘅。咁啊，再嚟喺呢度咧，停車場就肯定係唔會少得噶啦。要收錢啊，好似係6蚊一個鐘。咁當然啦，可能你喺餐廳裏面食嘢嘅話咧，就免費嘅。咁嚟呢度係一定要揸車嘅。你坐地鐵都得，但係坐完地鐵站出咗嚟之後咧，行好遠嘅。個地鐵站咧就叫做黃村站啊！嗱，開始唱歌啦，係嘛？係真㗎，我真係冇講錯嘅。已經開始唱歌啦。嗱，好老實講啊，我就真係揾唔到啱我食嘅嘢啦。大部分都係合家歡嘅，蒙古包就其實最想㗎。咁啊，但係你我一個傻仔叫一隻全羊食啊，真係黐線嘅咩？係嘛？你食唔晒打包咩？咁啊，就綜合嚟睇咧，呢個商場咧真係好適合家歡嘅，因為你唔同話我哋翻去市中心嗰啲有咁多茶餐廳啊、剩啊各種啦嚇，即使有一個人嘅，亦都睇上去真係唔係好合適。咩肥貓茶餐廳係睇上去真係唔係好想。咁啊，再嚟，如果你話喺廣州老城區周邊有冇咁大嘅商場啊？去到南海啊，各種其實都係有嘅。但係感覺上呢個商場咧，就確實真係太大啦。譬如話我哋曾經帶大家去過金沙洲嘅永旺啦，裏邊又有超市啦，又有好多唔同嘅嘢食啦，但係都係冇咁大嘅。咁啊，又或者甚至乎去到三溪啦、黃埔嗰邊咧，亦是如此。咁啊，至於呢個商場咧，實在太大啦。佢雖然大，可以行嘅嘢咧並唔係太多，主要都係集中喺餐飲方面嘅啫。咁至於你話，哎呀，我翻到嚟廣州嚟唔嚟呢個商場咧？大家見仁見智啦嚇。如果你有揸車嘅，咁啊好大棚人。其實我覺得咧，後邊嗰個蒙古包咧，如果你 book 到位咧，係真係好值得嚟一次。喺廣州並唔係太多嘅咋。咁啊，至於其他嗰啲咧，就即使喺珠江新城，其實你都可以揀得到嘅。咁啊，就係咁咯。譬如話之前講嘅客家菜啊，各種亦是如此。咁啊，至於我今日咧，就真係乜都食唔到啦嚇。咁啊，只能係留待下次啦。我就而家要返屋企啦。咁啊，約定各位觀眾下集見啦。